碼頭靚好多，好威勢㗎嘛。咁啊真係慘。嗰陣時我哋都好多僆仔啊，擺到咁㗎。都有17、18尺到啦。出咧，啲船仔咧，我哋天主教㗎嘛。一條大魚啊！嗰啲人咧，嗰啲船仔泊住嗰度啊，冇靚牌啊！哇！呢條差佬咧行橫賴晒西貢咗，生到嗰個神父咧要攞條翻嚟。條咩嚟嗰啲？好耐世界咯，應該啊！唔係轉多啲殼咯，唔係中粉種嗰啲啲皮啊，轉咗嗰啲米咪好食咯。咁咯，呢代嚟㗎啦。好。拆咗啦，係啊！呢個唔係雞燉咯，呢個自己做仔咯。哦。咁你仔嗰對咪喺度種落去咯。咁咯。個鐘啊！都唔見咗，俾人偷咗咯。係咯，一嚟咪攞條船打鐘咧，鐘一響我哋嚟。冇咗啦，俾人偷咗啦有。好靚啊！一嚟一天光咧就打呢個鐘燈，呢個鐘嚟嘅。唔係雞啼噶嘛，咕咕咕咕，你打鐘。當當咯。鎖晒啦。鎖晒啦。你行上婆婆咗啊？頂住啦！唔係個個禮拜都有做彌撒嘅，係咪？好似定咗啲日子先至有嚟做。驚啲人玩啊！乾咗㗎啦，呢啲。你自己度啊 Brick granite. Brick granite. 呢個叫做大雞翅啊！俾我拆。有個字。你落雨又唔得。啲船好過鹽田仔，鹽田仔我哋食初單，你唔好轉落啦，風打就冇你啦。定係啲日本仔咩啊？我哋打魚槍。係咪太出名？唔係喎。啲人嘛，佢媽咪跟住喺下邊嘛。係。